大家好。為咗改善嗰個收音問題咧，之前換一支新咪咁但係後期發覺到咧自己都唔係好識點樣用啊，上時咧我聽啲呼吸聲，咁樣由呢集開始咧，咁又轉換一支咪，咁呢支咪咧就唔係手提嘅啦，因為之前我只係手揸嘅。咁呢支咧就係一個 headset 咁嘅模式，咁試下又可唔可以改善到嗰個收音個效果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第一條片改善呢個收音嘅第一條片咧就係做一個冬菇炆排骨一個家常餸嘅分享。咁排骨點樣醃之前大家都有睇我唔同嘅片都有留到啦，或者啱啱早兩日嗰條咩涼瓜排骨都有講到㗎啦。咁見到今日就唔需要再重複做一次啦。咁個步驟一模一樣㗎啦。咁只不過今次就講冬菇，因為冬菇咧就如果有朋友乜咁嘅冬菇都感覺到㗎。如果你就咁冬菇炆嗰陣時咧，就會感覺到啲冬菇熟嗰啲汁咧出得太多，冬菇咧會變成太鹹嘅。咁點解為咗解決呢個問題其實好簡單嘅。咁首先咧，我哋喺呢個冬菇咧，我哋做一個少少嘅醃嘅步驟。呢度我有8隻嘅冬菇，咁樣之後咧，我哋將佢一開二。咁我哋喺炆之前咧，我哋就落少少嘅粟粉，咁大概啲茶匙到啦，唔使太多嘅。跟住撈勻，撈勻之後咧，我哋就加啲糖，加少少鹽。咁如果你中意嘅，可以加啲豉油得嘅。咁我就唔加豉油啦，因為我哋加啲糖，加啲鹽。咁去做個底味。咁跟住咧就落少少油，去做一個風味。咁樣咧你就一間去炆啲冬菇嗰時咧，佢就會軟滑好多㗎。咁同埋咧就唔會話加得太多你落嗰個汁醬嗰個味道。咁呢個咧就係佢炆冬菇嘅好嘅步驟咧。咁即係落半茶匙嘅糖。跟住咧我就落都好少鹽咁落啊。呢個都係大概都冇少，可能都係5分1嘅茶匙嘅份量。一樣咁撈勻之後，再加少少生油。咁撈佢，咁大概醃佢大概半鐘頭到啦。咁即同啲排骨醃嘅時間差唔多。咁一陣間又開始麻辣上嘅時咧，就再同大家繼續。我哋咁樣再繼續。呢個即係轉翻轉一個中環嘅先，跟住咧落2個湯匙到嘅油啦，多少少。我將啲排骨咧就煎咗先。咁咧就係保持翻呢個中環火，就慢慢煎排骨。煎咗排骨兩面金黃色光，即係煎通咗之後咧，就可以開始嚟炆佢啦，個冬菇嚟炆佢。跟住我呢邊就再煎黑人姜。呢個即係煎通咗啲肉汁，就唔需要話煎到100%熟嘅，應該反正都係要用個蛇炆。我發現咁個蛇汁我就用咗1碗嘅2茶匙嘅鹽，1茶匙嘅糖同埋2茶匙嘅紅油，再加翻啲碗水，咁樣咧一齊去炆啲冬菇同埋排骨。咁但係佢炆起20分鐘到啦，應該係差唔多嘅，我覺得。翻起啲排骨清咗啲多餘嘅油之後咧，跟住而家倒啲冬菇落去，油味嚟咗，打大佢啦。而家將頭先嘅好多石骨咧，就倒埋落炆。咁轉翻大少火睇下有冇先。
湯熟滾咗啦，咁啊放埋啲排骨落去，而家冚埋佢20分鐘啦，即係20分鐘先。轉咗埋火，好20分鐘之後繼續。我啲排骨已經燜咗10分鐘咁多啦。咁頭先諗下應該唔使燜20分鐘咁耐，因為本身排骨我煎咗咁熟嘅，咁啊應該 OK 嘅。頭先咧我就試咗味嘅，頭先我話，或者之後煮過呢之後試咗味，頭先我唔記得講嘢先，之後咧咁依家就因為炒粉燜咗15分鐘啦，咁就 OK 啦。咁同埋因為頭先啲排骨同埋啲冬菇咧，我用咗啲粉去醃佢哋咧。咁咧就唔需要再打芡嘅啦，咁啊因為我得起出嚟再同大家對講。好啦，呢個簡單嘅冬菇炆排骨就已經有完成呢個分享啦。咁啊頭先我試過味，真係相當唔錯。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多謝。